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川粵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廣播道嘅上月，介紹呢間尺價非常之吸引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望下。呢度係上月一座高層多室，實用1624尺，好市正啊！呢個色4房雙套，有露台，咁望出去係獅子山，咁個景都好開揚。但係都會有車聲嘅，因為望住龍翔道呢邊。咁呢間業主都急走，咁啊價錢可以傾嘅。就先廚房先啦。廚房呢，佢呢度出去係姐姐個廁所嚟嘅。咁呢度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瞓呢就係呢邊嘅姐姐。分開咗嘅房就呢邊，4間房，啲房都大嘅，呢度啲房全部咁下次。第2間、第3間，呢間係套房，會大啲。2套，呢個主人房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咁係衣帽間嚟嘅，哇幾大，好似有窗。呢間房大廳大，41校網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